大家好，我係伊麗啊，今集你係 Woking 啊。Hello， 大家好，我係 Ophelia。今集咧又會出發同大家睇下英國有啲咩好嘅落腳地。今次咧我哋就會去 Reading 隔離一個鎮啊，叫做 Wokingham。咁呢個地方好特別咧，被選為係全英國最健康嘅居住地。咁呢度咧仲係非常之近倫敦啦，而且有好嘅校網。究竟呢度咧好唔好住呢？如果大家有興趣，就一齊同我哋睇下啦。Wokingham 就係位於英國嘅南部，係位於 Reading 嘅東南邊，係 Berkshire 其中一個地區。呢個地方咧就非常之出名啦，因為佢係多次被選為全英國咧最好住嘅地方。喺2021年更加被選為全英國最健康同埋繁華嘅地方。咁一如既往咧，我會全面啲同大家介紹喺交通、治安、校網、社區環境同埋房屋樓價方面。最尾咧會同大家去睇下呢度嘅樓價係如何。記住 like、subscribe、訂閱我個 channel， 撳埋隔離個鐘仔，咁你就唔會錯過我嚟緊會介紹多啲英國唔同嘅地方啦。點樣先算係英國最健康嘅地方啊？咁原來呢個呢，就係首個官方嘅國家健康指數，咁佢被分為3個類別咧。第一個呢，就係有幾多健康嘅人住喺嗰度，第二呢，就係健康嘅生活。佢哋生活上，譬如食嘢啊、運動方面有幾健康。第三個咧就係健康嘅場所，包括咧就係空氣嘅污染啦，有幾多個交通噪音啦，有幾多公共嘅陸地啦，同埋有幾多體育啊、休閒嘅設施等等。呢個指數咧就反映出英國嘅南部咧係健康過北部好多。咁10個地方裡面，除咗 Rutland 喺中部之外咧，其他9個地方咧都喺南邊嘅，包括有第1嘅 Wokingham 啦，第2嘅 Richmond upon Thames， 第3嘅Windsor and Maidenhead、West Berkshire、Surrey、Bracknell Forest、Buckinghamshire、Kingston upon Thames 同埋 Hampshire。咁去到 Wokingham 我都覺得呢個地方有好大嘅優勢，就係佢嘅交通咧係好方便。佢入倫敦市中心咧可以去到2個唔同嘅地方，47分鐘左右可以入到倫敦中溫嘅 Paddington， 又或者1個鐘3個字度咧就可以去到 Waterloo 啦。另外一個優勢咧就係佢咧揾嘢做咧都好方便啦。除咗你入倫敦咧可以揾到工之外咧，仲可以咧去到 Reading 揾工喎。咁做 IT 嘅朋友咧有另一個選擇啦，因為佢入 Reading 咧只需要10分鐘嘅車程咧就可以去到。咁如果係你揸車嘅話咧，就竟然要耐啲喎，就大概半個鐘。但係如果你搭火車嘅話咧，就非常方便啦。除咗交通同埋工作機會之外咧，我覺得 Wokingham 嘅治安咧都係唔錯嘅。如果你上到 police.uk 嘅網站睇翻佢嘅治安咧，上年度12月咧係有156單嘅案件。其實喺市中心嚟講咧，呢個係一個唔係太多嘅數字啦。而且我哋行喺去個市中心嗰度咧，都覺得係好安全啦。而且大部分嘅人咧都係好 friendly 啦，好 nice。望落去 Wokingham 真係好似完美喎，有冇啲咩唔好嘅地方啊？其實係有嘅。咁我最後咧會同大家講樓價嘅時候咧，就會上面講埋有啲咩唔好嘅地方啦。Wokingham 嘅校網咧又如何呢？真係嚇你一跳啊！你想 locating 咧就明白啦，因為大部分咧都係 outstanding 學校啦。除咗 outstanding， 仲有好多 good 嘅學校可以選擇。咁係公校啫喎，仲有其他私校嘅選擇。咁佢公校咧一共係有6間 outstanding 學校啦，5間 outstanding 嘅小學，同埋1間 outstanding 嘅中學。咁仲有其他好多間唔同嘅 good 嘅 school， 大家可以慢慢上翻 locating 可以睇翻。咁我最想介紹嗰間咧就係一間私校嚟嘅，叫做 Ludgrove School。咁呢間學校有咩咁特別呢？就原來係英國皇室咧，我哋2個王子 Prince William 同 Prince Harry 咧都喺嗰度讀過書。就係佢哋咧細個嘅時候咧喺 Eton 學校讀書之前咧去讀嘅一間 prep school， 就係8至13歲嘅男校嚟嘅。所以話咧王子都喺 Wokingham 讀過書㗎。Wokingham 嘅社區設施又如何呢？即刻同大家去睇下。咁我哋咧就嚟到 Wokingham 嘅一間 pub 咧度食嘢。呢度英國嘅 pub 咧好特別嘅，佢有啲 pub 咧係有做 pub food 啦，跟住有做埋泰國嘢食啦。咁今次我哋就上嚟食佢嘅泰餐啦。咁我叫咗個青咖喱啦，飲呢個 beer 啦。咁啲小朋友咧就食 kids menu 啦。咁呢個咧係叫做 Doom Bar。咁 Doom Bar 咧係 Cornish Ale 嚟嘅，咁係個 taste 係有少少甜甜地咧，咁就唔係好苦嘅。咁我覺得女仔都會啱飲嘅，有少少 fishy 咁樣咯，好香椰汁味咯呢個。
甜咗少少啦，我覺得。不過我都比較奄尖啲嘅，所以如果唔係太奄尖嘅朋友都應該會中意食嘅。香港嗰啲泰餐呢係比較鹹啲噶嘛，呢個就偏甜少少咯。但佢都好多料喎嚇，有雞又有菜，乜都有。小朋友呢，佢哋食呢個呢小朋友餐。睇下呢個我哋嗌咗個迷你嘅 burger 啦 ，mini burger 幾大個，裡面呢仲有啲菜啊同埋啲番茄咁啦。你睇下又係啦，呢個兒童餐嚟嘅咯，完全唔似兒童餐咯，但係超大份咯。Mommy, guess what? That one is bigger than my school meal. Is it? 你學校食嗰個仲細過呢個啊？ Yeah. 呢個好食啲，學校好食啲啊？學校好食啲啊？咁 Booking 呢度呢，佢就話好健康嘅。咁我行嘅時候呢，真係冇見到任何嘅快餐店啊，例如麥當勞啊、KFC 嗰啲都冇。咁究竟呢區有啲咩呢？而家就同大家去睇下。Let's go！ 呢個大街真係好旺啊，好多鋪頭啊。對面呢個呢，就係 Boots 啦，好大間藥房啊。Boots 對面呢，有匯豐。匯豐對面有 NatWest 有啲銀行喺度啦，另外嗰邊呢有 Barclays， 隔離呢度有間 Dental Centre 啦，然後仲有 Superdrug 啊、Costa 啊嗰啲。Booking 呢邊呢都有好多就係家庭啦，我覺得好啱一家大細嚟住，因為呢區呢有好好嘅學校啦，咁啊亦都係呢好安全嘅一個區域。Nando's 隔離呢有書局 WH Smith 同埋有 Post Office 去郵局嘅。睇下有人抄牌啊！呢條大街咧都好長嘅，同埋佢有啲橫街裡面都有好多鋪頭嘅添。喺呢度有間香港人應該會好熟悉嘅 Tony and Guy， 因為香港都有剪頭髮嘅鋪頭。咁 Tony and Guy 唔係度度都有嘅喎，係真係啲比較靚啲嘅區先會有啦。睇下對面有 Oliver Bonas。Oliver Bonas 咧就係一個人名嚟嘅，咁佢呢就係創辦呢個雜貨店嘅，佢係賣女裝啊，咁有啲首飾啊，咩都有賣嘅。咁隔離有書局 Waterstone 啦，另外呢就係有 Subway 啊、Nero 啊嗰啲。其實 Oliver Bonas 都可以係一個指標嚟嘅，係比較貴價啲嘅一啲雜貨鋪啦。如果你見到 Oliver Bonas 喺一個 town 裏面呢，你會知道個 town 應該都係唔差咯，因為佢係中價至貴價少少。呢區又係啦，冇乜 kebab shop 啊嗰啲，係比較靚嘅一個區域啦。對面有一間呢叫做 Gail's Bakery， 咁都係賣啲麵包類嘅。Booking 呢個地方呢有幾間超市啦，咁喺正隔離呢有間好大嘅 Aldi， 喺後面仲有間 Waitrose 啦，咁有 Tesco 啊嗰啲有幾間嘅。咁呢度呢行入去呢，有個叫 Bushwalk 噶啦，咁睇下裏面有啲咩先，幾靚喎呢條街仔，有首飾嗰啲賣喎 ，jewelry 啊嗰啲。呢度有賣一間健康用品嘅 Health Foods 嘅鋪頭。哇，Booking 咁正，個樓價又如何呢？我哋即刻同大家開估啦。咁上年度呢 Rightmove 就話呢。個平均樓價係52萬英鎊嘅，咁 majority 呢個大部分呢都係賣咗獨立屋啦。獨立屋嘅平均樓價係70萬英鎊，咁如果係半獨立屋呢，就賣咗係44萬英鎊，排屋呢就係37萬英鎊左右啦。我會話呢個環境優美啦，有好嘅校網啊，治安又好，咁又有好嘅配套啦，咁所以呢，呢個價錢嚟講，我覺得個性價比呢係真係算好高。唔住咧都可以值得去行下去睇下個環境適唔適合自己啦。咁而且咧，我哋喺 Wokingham 嘅市中心嗰度咧，竟然俾我哋發現一個全新嘅 new build 啦。咁佢就喺正個 High Street 隔離行2步就到噶啦。咁而家就同大家去睇下前面伊辣嘅屋咧，就係 Barratt 就係 David Wilson Home 佢哋起嘅新嘅發展啦。咁係好方便啊！你睇下一路之隔咋〜都冇一路之隔，簡直喺隔離啫，就係呢間 Starbucks 啦。咁前面呢，仲有間 Everyman 嘅戲院。咁 Everyman 戲院呢，就係比較靚少少嘅戲院啦，比較 luxury 啲嘅。咁 Everyman 戲院隔離呢，仲有間 Nuffield 嘅 fitness 啦，做運動都喺正隔離咯。我覺得住喺度真係唔錯喎。對面仲有好大間 Aldi 啦，同埋前面呢，行到呢條街尾，你見到白色屋仔嗰度呢，就係已經係 High Street 嚟㗎。係咪好方便呢？如果去 High Street 買嘢都唔需要話揸車啦，
咁行過去就已經到啦，幾好喎！咁呢個就唔係廣告嚟嘅，純粹係我經過見到，咦，無啦見到咁大個屋苑嘅喺正 Wokingham 嘅 City Centre 嗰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過嚟睇下啦。咁我見到佢係有1房啊、2房、3房，即係有 apartment 又有屋仔咁。呢個係咩啊 ？Cappuccino 係咪啊？而家我哋貴。到啦，呢啲有好多好嘢哇，咁乖仔嘅你。飲唔到。飲唔到。It just looks like I feed. 知唔知你嘅 new car 喺邊啊？喺 Pocket 啊！咁 Wokingham 有冇啲咩唔好嘅地方啊？咁其實呢，就係要親自去到你先會發現呢個問題。咁就係喺市中心嗰度，我哋發現呢係非常之塞車。咁點解呢？就係原來去 High Street 嗰條路呢，淨係 one way system 嚟嘅，變咗呢就係好塞車啦。我拍片嗰日呢，就咁啱呢，就 miss 咗幾個 shot 啦，拍唔到喎。咁竟然呢，我哋就唔可以掉頭行翻轉頭啦，我哋要兜個大圈呢，又再塞翻轉頭先可以拍翻我哋原本想拍嘅嘢。咁所以呢，係真係幾頭痛㗎。如果揸車嘅朋友住喺 Wokingham，但係咁講啦，如果你住 Wokingham啦，周圍又咁方便呢，其實冇車呢都係完全可以係冇問題嘅。哇！真係好凍啊，今日凍到隻手硬晒。係啦，咁 overall 我都覺得咧 Wokingham 呢度咧好啱一家大細過嚟住啦。咁 High Street 咧亦都係好靚啦，乜嘢都有晒，又有好好嘅生活嘅質素啦。如果大家咧係中意呢度咧，都可以過嚟睇下。同埋咧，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有用，就記住 like、subscribe 同埋隔離個鐘仔。我下集咧就會同大家介紹多啲英國唔同嘅地方。我哋下集見，拜拜。仲揸住食緊咩，姐姐？可以。